最後式咧個 logic 就比較簡單嘅，咁其實就係個概念咧就係輸公式表有啲咩式，咁我哋咪攞嚟用咯。咁輸咧其實應該有講過咧，就話一條線佢個 vertex 個 x 坐標咧就係負 b 除 2a，然後咧 y 坐標咧就係負三角形除 4a 咁樣係啦。或者咧我哋計到個 x，然後代落去 f(x) 即係 y 對 f(x) 嘅時候咧，咁啊代 x 係負 b 除 2a 咁代落去，咁其實都計到。咁個概念我哋就會攞計到個負 b 除 2a 啦，然後就代落去個 x 度，然後再用個 x 咧就拍翻落去睇翻個 y 係幾多，係啦。咁個 logic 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試下運作咯喎。咁所以我哋首先 mod 6 delete 咗第四個位先啦。咁我哋仲有427個位啊，所以即係有啲 program 你可以寫埋一齊用嘅，咁啊方便自己。咁啊 on 啦，跟住就program 唔係 mode 6 1揀4個位，咁我哋就普通 mode 啦。好，咁我哋就要三個數嘅啫，A 啦、B 啦、C 啦，OK。咁跟住就入個 x 坐標啦，負 B 除 2a，2a 要括弧啊，2a 用分數表示，所以收翻括弧。咁啊去翻 x 度，跟住就 shift 3 4 output，然後就再 ax 二次加 bx 加 c，跟住就呢個攞嚟對答案一流啦，睇下自己有冇計錯數。咁啊33個位。咁啊平時咧你揾 vertex 啦，咁有好多方法嘅。咁上學期中四上學期之後會教你一個叫 complete square method 啦。咁其實你可能會計錯噶嘛，可能有試過一啲 K 咁樣嘅嘢噶嘛。咁但係如果你知道條 program，你可以即刻 check 答案。例如 on 啦，program 4，咁好簡單嘅啫。右邊係 y 啦，咁你入2啦、5啦、4啦，就得出負 over 4。呢個打錯咗，負 over 4同埋 over 8。咁所以個結果咧就會係負5 over 4同埋7 over 8啦。即係應該係呢個加啦，負負得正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個 form 就係 y 等於 a x 減 h 二次加 k 啦。咁就中四測驗之後會。